Luca 好鍾意瞓喺呢度喎，呢個係新買嘅凳。Luca，照直啊佢啦，睬人嘅。Luca，係啦。佢個身形要坐2個先夠佢坐咯。呢個 Luca，我喺度整緊、拆緊包裹裝嘢，睇下佢去到呢個位嚟監工。頭先就瞓喺地下，而家要喺上面望住我啦。點啊？哎呀，你真係〜OK。